送花被抌垃圾桶，古天樂訪談俾女飛，型富帥。43歲嘅古天樂無疑係單身貴族，咁多年同佢傳過嘅緋聞女星，個個樣靚身材正，細估唔到原來型男都曾經俾女飛。有嘅，我記得，不過唔係好記得係幾時，係咩原因都唔記得咗，都係夾唔埋嘅。佢話不如唔好一齊啦咁樣。可能後生嗰時候係有好多嘢未定性係真嘅，即係可能仲係中意玩啊，同班 friend 啊咁樣，咁你冇辦法。可能我追人我真係冇咩方式，都係行下街睇，真係咁樣嘅啫。即係你叫我送花，我試過細個送花俾人抌個垃圾桶之後，我以後都唔會再送。我都成日同我啲 friend 話，嗰個有男朋友有咩嗰啲就唔好搞啦。係咯，呢啲就即係譬如呢樣你問女性好啲喎，我覺得唔係，佢又覺得係咁樣喎。如果我知道我就會咪梗係話咁啊，梗係唔好啦。其實某個程度上，我覺得大男人都係一個保護女性嘅一個態度嚟嘅。因為都知我哋有時會見到我哇，你瞓都冇得瞓，你仲邊有啲咁嘅時間啊？我覺得呢樣嘢係需要經營嘅，即係唔係話你追嘅有時，你有時間你經營先得，即係你要維繫到個關係啊。最緊要係相處到，我又唔會話有啲嘢講外貌係點啊，又話多嘢講少嘢講，我又好少嘅。我覺得一個相處係好緊要。都可以話係冇咁滯嘅，少咯，咁你一定會有嘅。你做嗰個角色，某個程度上都有嘅，但係就唔係話要追嗰啲咯。你真係要教育下一代啊嘛，咁你個人你都要改變好多嘢㗎嘛。即係你嘅生活習慣，可能佢會覺得，咦唔係你即係個細個見個爸爸係咁，可能佢以為咁樣生活習慣係啱嘅，但係其實你生活日夜顛倒已經係錯嘅，咁實有時間嘅，不過我諗過幾年先啦。睇個勢，古仔有排未諗結婚住，各位女士們，你哋仲有排等喎。